我而家開始介紹一下咧，我哋呢個 mobile terminal。咁首先啦，個 mobile terminal 咧，其實個 size 咧大概兩部手機咁高嘅啫。咁闊度咧係啱啱一部手機咁上下闊。咁咧你可以見到啦，咁我哋會喺前邊咧做翻一啲公司嘅形象啦，咁亦都會將人工智能客服個二維碼啦放喺呢度啦，同埋放喺上邊嗰度啦。咁你哋啲客戶咧，咁啊用呢個 mobile terminal 嘅時候咧，去透過人工智能客服啦查詢你哋產品嘅同時咧，佢哋亦都可以用手機掃描呢兩個二維碼啦，咁去開到你哋test 版本嘅人工智能客服。咁呢度亦都有啲指示嘅，咁教點樣用嘅。嗱，咁我先示範一下啦。咁點解呢個叫做 mobile terminal 咧？咁樣，咁其實咧，我哋呢個人工智能客服呢個 mobile terminal 咧，佢咧其實就係放一部手機入去咧就可以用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哋去一啲活動嘅時候啦，可能係展覽會啦，或者係做一啲 roadshow 啦，咁樣亦都可以用呢個 mobile terminal，咁好方便嘅。咁啊，或者甚至乎擺喺鋪頭啦，咁啊鋪頭可以擺一部 mobile terminal。咁呢個 mobile terminal 嘅版本咧，同你哋而家印咗響宣傳單張啊，或者產品度嘅版本有咩唔同咧？嗱，咁開出嚟咧，呢個 mobile terminal 咧個畫面就係咁樣噶啦。咁首先咧，客戶咧係可以直接選擇咧佢哋希望溝通嘅語言嘅。咁例如我而家講廣東話啦。咁我一撳咗之後咧，大家見到啦，個紅色掣斬下啦，咁就可以開始錄音噶啦。咁佢一錄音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識得聽到我哋講乜嘢，然後轉做問題嘅。嗱，咁我而家示範一下啦。咁請介紹你哋公司嘅產品啦，唔該。嗱，咁咧你見到我啦，頭先講完之後咧，咁我就撳咗一下咧佢隔離嗰個掣啦，提交問題啦。咁佢提交完問題咧，咁佢就會咧去問翻咧人工智能客服啦，咁啊攞個答案。咁佢同手機版、文字版嘅人工智能客服嘅分別就係咧，第一我就唔使用手嚟輸入啦。咁第二咧，佢攞到答案咧就會讀翻出嚟嘅。我們的主打產品是愛寶健純天然蔬果汁。嗱，咁大家見到啦。是基於印度古方，經過香港知名健康推廣者陳 Sir 的優化，加入了有機。咁咧，佢除咗可以讀出嚟啦，咁我亦都可以試下另外一樣啦。假設你個同事係用緊呢部機介紹你哋公司嘅產品嘅，咁啊在場可能有一個中意聽普通話嘅客戶咁樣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叫呢個人工智能客服咧用普通話回答嘅問題。咁我哋示範一次啦。請簡短介紹下你哋公司產品嘅功效啊，用普通話回答。嗱，咁我問完個問題啦，咁最後我講翻叫佢用普通話回答啦。咁咧跟住咧，佢就會用普通話咧將個答案講翻出嚟嘅。愛保健的產品主要是以純天然的蔬果汁為主，這些產品的功效包括促進心血管健康。嗱，咁如果佢讀完咧，佢自己咧就會跳翻入嚟繼續錄音嘅畫面。不過我而家示範我就咁樣做嘅啫。咁假設我哋如果講錯咗個問題，例如好似我而家不停咁講咧，其實佢喺度認緊我講乜嘢嘅。嗱，咁你見到一大堆字喺度啦，我發覺我講錯咗喎，咁我就可以撳呢一個掣啦，刪除問題。咁個問題就會刪除咗，咁我可以重新錄過個問題啦。嗱，咁我而家試下用其他語言啦，因為我哋而家咧呢個人工智能客服咧，除咗英文啦、廣東話、普通話之外咧，其實佢係支援咧20多種語言嘅。嗱，咁我而家亦都試下用其他語言啦。Excuse me。嗱，咁我試下用日文啦，試下用日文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
咁你見到啦，佢就認到啲乜日文字啦。咁同時間佢都會用日文讀翻出嚟。何かお手伝いできることがあればお知らせください。健康に関するご質問や。咁頭先我哋亦都試過啦，用廣東話叫佢用普通話回答啦。同時咧，廣東話嗰個亦都可以叫佢用其他語言回答嘅。嗱，我哋試下。請問你嘅產品係邊一個開發出嚟㗎？請用韓文回答。嗱，咁我哋問咗個問題啦，咁叫佢用咩語言回答啦？好似頭先咁樣。愛保健的產品是由陳削開發出來的，它的靈感來自於印度的通血管古方，這個古方幫助了他改善健康問題，因此他希望能夠幫助更多的人。可能佢最後聽得唔清楚。請用韓文回答我，你哋個產品係由邊個開發出嚟？嗱，咁啊見到啦，呢韓文字出嚟啦。안녕하세요. 저희 제품은 애보건 위 창립자 증서에 의해 개발되었습니다. 증서는 인도 전통의咁所以咧，呢個 mobile terminal 咧，咁啊雖然佢細細地啦，咁可以放響你哋店鋪啦，你哋展銷嘅活動攤位啦，可能你哋展覽嘅攤位啦，咁佢只要插上一個手機咧 ，Android 手機咁樣就可以用到噶啦。咁如果你哋喺展會需要用一啲大型少少想顯眼啲嘅，咁我哋亦都有一啲大台少少嘅機啦，咁啊亦都可以選擇嘅。咁啊，今日介紹到呢度為止。